有樓賣，你賣唔賣？我就冇錢買啊！唉，冇辦法㗎啦，老年都係咁㗎啦。你睇下嚇咁嘅天氣。咁其實某大發展商呢，嗰啲新樓宇呢，就可以講話係同嗰啲新居屋、新公屋差唔多。只要你捉到佢條路呢，其實就改水改電亦都唔難嘅嚇。不過就如果冇經驗啊，難搞啲啦。好似呢間為例啦，做咗個小改款啦。電箱本身喺個開廚度嘅，而家就俾擺咗喺個玄關度啦。咁我都嘥咗一段時間去猜佢個底係點樣樣嚇。你冇得問翻發展商，喂，嗰啲路點樣行啊啲嘅。咁我哋就由頭講起啦。見到呢條藍色嘅都知道係玩乜嘢啦。咁都加咗啲燈啦，加咗條零線啦嚇。咁呢間屋呢，就改動嘅嘢唔算太多，係啦。咁玩燈玩成就基本啦呢啲。咁眼前見到呢一套開廚啦嚇，開放式廚房。咁平時啲舊式私樓我哋改呢就唔見得光啊。咁啊新樓就可以話俾大家聽啊。條件係呢一個煙霧感應器，直駁大廈嘅。跟住呢度有個花灑頭，係噴水嘅。咁淨係呢兩個條件呢，基本上係啦，自私改就可以嘅嚇，唔好話俾人聽。咁啊，呢一套櫥櫃有啲咩水電嘢要搞呢？嗱，一般客人呢，就多數都係咁啦。佢原裝送咗個焗爐俾你，咁你可以因應自己嗰個生活條件呢，可以係再加插一啲洗碗碟機啊。又或者咧，有冇啲客人咧會喺呢一度做一個叫中島嘅餐台，之餘咧，咁個中島咧就再塞埋啲電器啊嗰啲嘅。咁呢一間就冇啦嚇。行翻入嚟呢個浴室咧，係啦，咁黑廁係基本嘅啦，係咪嚇？浴室入邊咧，佢基本配套俾齊你嘅嚇，咁基本啫。咁一般我嘅客咧，好多都係啦，智能馬桶啦嚇。咁智能馬桶食水就易啦，隔離有啦，係嘛？但係電點搞咧？電佢呢啲咧一般都係咁樣嘅。佢喺鏡箱入邊咧有隻插蘇喺度。咁你要解決嘅就係冇理由老銘㗎，係咪？咁梗係有橋啦，係嘛？我哋做慣做熟嘅。咁褪翻出嚟門口啦，咁見到係啦，又係因應呢個潮流而做嘅呢啲呢啲都係。咁其實功夫嘢唔難嘅，係煩嘅，煩在點樣去跟，因為佢好多嘢咧係行咗假天花，而假天花上面係一個。我重申一次假天花嗰啲生口咧係服檢查，唔係諗住做嘢㗎嚇，就好似呢一格咁你塞到個頭上去咧，其實嗰啲線喺呢邊，花咗啲時間走去做啦呢啲嚇。咁大房啦一般呢啲係啦，佢 set 好晒俾你㗎啦，衣櫃啦呢個位，咁都冇咩好做㗎啦，係咪？咁我改咗啲電啦。我擺好少少個鏡頭，費事影到個街景啊。係啦，咁窗邊啦窗邊咁見到有粒燈泡發光，係因為將會有個窗簾殼啦。咁窗簾殼有啲氣氛燈係好潮流嘅事啦咁另外底下仲有兩隻插蘇，嗰兩隻係 for 電動窗簾，係啦，電動窗簾咁自然智能都應該係智能㗎啦。咁其他嗰兩幅窗都係一樣嘅，就唔影啦。一般呢啲單位呢，咁電掣改位就一定係打坑床口啦。咁但係好多時候原裝油漆呢，其實都似模似樣嘅。咁所以我哋啲英泥沙界坑打鑿呢，
亦都係因應環境咧企理啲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就方便油漆部同事做嘢啦。咁呢啲樓咧，一般客人都係地下補樓啦，廚廁又補樓，咁所以要改水改電咧，麻煩少少咯，係啦。咁天花上面又多假嘢啦，係嘛？假梁啊、假柱啊呢啲啦，咁所以有陣時行後咧，要啲腦筋咯。以往咧呢啲新屋苑咧，其實我哋都做好多，但係點解唔拍咧？就一係咧就太過少嘢，咁交低俾伙計做做撚到一撇屎咁樣，咁無謂獻醜啊！一唔係咧就屋大得滯，咧係分 face 做分 face 做好難拍。咁呢一間咧就細細地啦，就自己親自操刀，咁較為滿意嘅一間。咁一般咧拍呢啲話題咧，就有好多懶叻嘅觀眾喺下邊就留言邊個屋苑咁樣。呢啲我哋一概唔會回應請尊重客人私隱。咁呢啲新樓咧嗰啲唔見光嗰啲戇鳩嘢咧，我就唔再屌啦係啦。咁讚一讚啦讚一讚難得喺啲唔起眼嘅地方見到名後係啦，咁都方便維修嘅。家私嗱，我哋原本隻底箱喺呢一度嘅。咁呢隻箱唔係我改嘅，就唔知邊個改啦。係啦，咁然後咧，佢嗰邊裝櫃咧，因為啲位褪晒唔啱位褪晒唔啱位之後條線又唔夠長，咁夾硬將我哋啲線咧你見到抽到咧都冇乜我近鏡影一影你睇下。呢一啲就接咗佢咁佢又覺得接咗啦係嘛？佢又覺得接咗留翻少少俾我斬數。咁你話全屋都係呢啲手法，咁點咧？日後跳掣邊個嚟係啦呢啲唔啱位之後佢係鑿過嚟㗎。咁但係低屋嚟噶嘛HDMI 線低屋嚟噶嘛，係啦咁你好彩家私佬喺度，我叫佢抽翻隻櫃出嚟，我先知道搞咗啲咁樣嘅嘢。佢呢度圖紙都有寫，即係佢係有覆過尺，個插蘇係窄界嘅，但係冇提示。如果提示我哋翻嚟改咧，就未至於做到而家呢個效果今朝喺度又冇架撐又冇線咁樣，又走去撲。咁而家就接翻牆，呢啲就接翻牆啦冇辦法㗎，撞車呢度。我陣間睇下呢度明箱得翻兩個，盡量將呢兩個分開。咁師傅而家拱翻個櫃埋先。嗱，當你喺一個英式嘅地方，就睇到啲中式嘅師傅，係啦，仲用緊個經典博世曲線鋸嗰啲，跟住嗰啲線插，仲要係咁樣嘅話咧，咁就係咯，你都知道香港玩完。我自己個火牛我就固定住，因為呢個唔係一個問，呢個唔係你係個思路係隻火牛塞咗入去，鑿爛我隻底箱都唔緊要，佢都留咗口螺絲俾我，但係我淨係簡單一句嘅啫。上面仲有燈我掹開佢先。咁呢隻火牛實會燒嘛？咁當呢隻火牛燒咗嘅時候，我點樣將佢拉翻出嚟？即係佢第日支燈燒咗，又搞鳩電燈佬，即係我
係嘛？咁我而家就首先搞咗你一鑊先，我淨係要個方案，隻火牛燒咗，我個客如何更換，就係咁樣嘅啫。啊，你梗係爽啦！你斬咗隻火牛一塊板揞落去，關人撚事咁啊！仲有呢個啊，啱啱截得切，啲釘膠未乾，啱啱先喺嗰度搣翻落嚟嘅。啊！我仲問佢，我話師傅，你開個長方形俾我。我話咁，我點樣針嗰幾個製面？啊！佢話你三個底盒唔係連住嘅咩？我話我係三個底盒，不過我哋香港咧三個底盒咧就分開嘅，啊有罅嘅，係嘛？我爭一句咧，我爭啲衝口而出。我心諗你係咪第一日嚟香港啊？好啦，呢間屋閪黑嘅，冇乜心情再講落去啦。拍到呢度，拜拜。